大家都知道㗎。我哋知咧最中意咧推薦人食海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幫過我咯，真事嚟㗎，我受益人嚟㗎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幾年前咧我曾經入過大廠修理㗎嘛，出翻嚟之後以為可以好翻啊，點不知後遺症出晒嚟。嗰陣時候咧，我又手震腳震啦，又食唔到嘢啦，又冇精神啦，情緒又低落啦咁。好彩有朋友介紹我一個大夫，佢話俾我聽嗰陣時候咧，因為我虛不受補啊，你咩都唔使理啦，淨係食海參就得㗎啦。哇！我食完海參一段時間之後，所有嘅能力啊、能量啊、所有嘅狀態冚唪唥翻晒嚟，佢真係救過我㗎。尤其是我哋啲上咗年紀嘅長者咧，更加需要食海參啊，因為我哋需要海參夠咁強嘅修復能力啊嘛。食俾大家睇下咧，唔好妒忌我。嗱，好簡單啊，呢一個咧就係即食嘅海參嚟嘅，睇下啲肉啊，好厚身㗎。好爽，好好味啊！同埋咧，好方便啊！你就咁樣揾呢啲水咧，過一過水咧就可以食得啦，好快脆。你睇下，好香味啊！原汁原味，嗱，揾啲華沙比咁啊搞掂啦，又可以即係當華沙比食啦，你可以煲湯啦，可以炒餸啦。可以點煮都得，因為佢係冇味噶嘛，你中意咩味都得，隨便你，係咪？識隨尊便。最緊要裏邊咧嗰啲腸臟咧呢啲咧，你係唔好洗咗佢啊！初期時我唔識洗乾淨晒，原來營養喺晒裏邊嚟㗎，千祈唔好洗走咗佢啊！好滿足啊，好幸福啊！